你好啊 Jackie。Hello， 葉媽你好，歡迎你。嗱，我哋咧就係話咧，因為我哋做旅遊咁耐啦，係咪？咁變咗咧，我哋都好想知道，究竟箭豬組對於個身體有咩好嘅方向啊？同埋咧，尤其是咧現時嘅 cancer 比較多嘅，冇錯，仲更加咧喺香港、澳門同埋中國咧，潮流興咩咧？潮流興糖尿病啊！咁箭豬組究竟能唔能夠醫糖尿病咧？咁耐日子嚟計數，我喺沙巴喺沙律月走趯咁耐咧，知道就係話我啲朋友佢哋隻腳有問題啦，因為糖尿而影響到將近要割啦。咁但係咧就聽講佢哋都比較啲，你知啦，啲納吉斯利啊啲食咧都比較有錢嘅。佢又將啲箭豬組咧係愛嚟審落去。咁跟住就好咗，就唔使做手術嘅，係咪咁嘅事實咧？呢個係事實㗎，因為我哋馬來西亞啲拿督咧，坦白講佢哋經濟能力係絕對冇問題。咁你屋企人出咗健康問題咧，就比如話糖尿病，咁啊最後冇咗隻腳，佢哋真係離譜到咧買箭豬組嘅糞係即係放喺佢嘅傷口嗰邊。當然啦，呢個佢嘅 filter 能力係最快，同埋你灑一灑係冇咗馬幣幾百蚊。咁一個有能力嘅人，佢係唔會介意呢一樣嘢。最重要係能夠得到治療嘅方式。呢個係喺馬來西亞的而且確有咁樣嘅嘢，買箭豬組嘅血組粉灑喺佢嘅呢個糖尿病嘅傷口嗰邊。咁我哋係咪要試下㗎？睇個咩味道咧？可以，學員媽咁遠水都嚟到請你食一飯啦！呢個係我哋 Super Great 最好嘅野生箭豬組，我哋叫做血組。咁啊，食一次咧就一個匙羹仔。咁啊，我哋呢度一塊，係呢度一 gram 冇錯。我哋就放喺呢個我哋嘅脷嘅下邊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原媽你試下係咩味道啦？甘甘地嘅，咁我哋就要慢慢等佢喺個脷底度融化啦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馬來西亞最得體、最見證嘅我哋嘅自然界嘅藥物食品。